星期日保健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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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新城資訊台。電話號碼就係1834997啦。咁啊，星期日保健日呢個節目嘅第二集啦，伴你出發。咁啊，每逢禮拜日下晝5點半到6點咧，咁啊靜一嘆啦，都同你嘉賓啦，同大家討論一下大家啲煩惱事嘅。咁啊，頭髮咧每人都有，咁但係咧就上一集我哋講過啦，咁好多朋友咧就唔同嘅原因啦，其實甩頭髮咧都經已年輕化咗，好似今日啲嘉賓啦，其實好年輕一位女士啦，咁但係好難想象，即係好幾年前嘅頭髮稀薄啊，咁就我哋嘉賓係蘇，Hello 你好，係，咁同埋有發再生嘅負責人咧 Lily 你好，係你好，咁啊未同阿蘇傾偈之前，我想問多少少關於頭髮同埋嗰個接觸性嘅感染，譬如我哋有時坐車啊，或者即係無可避免要出 trip 啊，瞓一啲三寶嘅枕頭啦，咁可能真係有菌都未定，其實嗰個正確嘅處理方法應該係點？不如同我哋即係簡單講下。譬如話我哋搭巴士啊，或者係坐地鐵咧，我有時翻工嗰陣時咧，我見到周不時咧，好多人咧，可能即係香港生活壓力確實係好大嘅，啲人亦都好攰，一上車之後咧，成個頭咧已經挨嘭嘭咁啊挨住喺度瞓啦。其實如果佢係話前邊嗰個人坐咗車之後咧，佢留低嘅頭皮屑咁啊都留喺度嘅話咧，而你咧即係又坐咗上去。又一路咧係長期嘅挨住喺度嘅話咧，因為我哋人身上邊咧係有個體溫嘅，咁而你咧長期咧挨住呢個真菌嘅話咧，係好容易咧入到你嘅頭皮裏邊嘅，即係個皮膚。通常咧呢個情況咧都係咧由我哋嘅後尾枕同埋我哋耳仔側邊呢兩個敏感嘅位置咧係容易入侵嘅，因為呢兩邊嘅穴位咧係比較多，而咧即係微絲循環咧亦比較快嘅。所以咧過敏嘅情況咧，通常咧我哋頭痕咧一定咧就係咧耳仔兩側同埋咧後尾枕嘅。咁啊，而電頭髮、染頭髮，如果係用得即係唔符合自己嘅，或者即係刺激性太大嘅話咧，而後尾枕嘅位置咧就會咧會出現咗咧即係紅腫或者水泡，可能會好痛。譬如話有啲上咗年紀嗰啲人咧，成日都染啲頭髮咧，咁啊咧染完之後咧，佢後尾枕咧一個邊位一個圈位咧，都係咧一粒一粒硬骨骨嘅腫起嘅即係個一嚿硬樣咁嘅樣腫起嘅水泡咁嘅樣嘅。呢啲我見過，成日搭車我都即係頭髮個尾個髮位嗰度咧，一點點好似暗瘡咁樣樣。係啦，咁啊最好咧就上車咧就即係坐一陣間先，坐多2-3分鐘咧，然之後你可以挨喺度嘅。因為嗰陣點解2-3分鐘咧？如果咧你咧嗰個人即時起身嘅話咧，你即時挨上去懷疑你身上邊嘅，因為喺細菌咧2-3分鐘之後咧，佢就已經咧即係差唔多咧，佢已經壞死咗噶啦。咁而你身上嘅體溫咧，上一手嘅人起咗身，你下一手接咗上去嘅話咧，佢就有一個存活率喺度嘅，就會移民去咗你嗰度啦。係啦。咁嗱，所以大家嗱，我講翻句即係說話先，會俾人告啊。巴士基本上係乾淨嘅，不過你有時咁唔好彩咧，就可能會即係中招都未頂吓，大家就搭巴士基本上就唔使驚啊。咁我問阿蘇啦，嗱你而家好翻咧，頭髮靚翻晒啦，我想問即係對於你嘅生活啊，你嘅情緒啊，唔單止有咩改善，我想問下嗱，其實有人靚咗，其實對工作或者生活上其實都有啲好處嘅，不如同我哋分享下。咁你烏黑濃密咁樣頭髮飄飄咁樣行步路，咪自信啲啦。咁人哋都會覺得哇，咦，你啲頭髮真係厚咗喎！其實係有人講噶，即係我啲頭髮係不嬲都係薄嘅，即係好幼嘅，好 fine 嘅。咁人哋會見到，咦，做咗啲咩嚟呀你咁樣？咁你會覺得自己真係有 effort 落咗去，咁有個效果，你會開心咯。個人開心，你即係啲嘢都會 positive 咯。嗱，你而家頭髮改善咗好多啦，其實你可以唔需要再去做嗰啲 treatment， 但係你選擇係繼續即係有個保健，講下你呢個心得啦。好似我哋即係做 facial 啦，你女士就一定貪靚噶嘛。咁尤其係即係你自己經過咗做 treatment， 你係見到個效果。都希望係保持嗰個感覺噶嘛，即係保持靚同埋健康頭皮又即係非常之乾燥。咁我而家都會係即係我諗1個月或者3個禮拜啦，當保健咁樣去即係維持嗰個頭皮嘅健康咯。
因為佢真係令到我覺得，咦，每一次去完出差嚇，過去又呢個咁樣嘅放大鏡，見到你真實狀況之下，你係真係必須要去面對嚇，同埋去處理佢咯。其實你個工作我知你周圍飛啦，內地又有，即係歐洲啊、美國邊度都有。係。其實嗰個嗱，好多人都會出 trip 嚟嘅，聽你收音機。你不如講下你經驗，即係個頭係咪真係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嘢，同埋如果嗰日忙或者就好攰，聽朝先洗咧，係咪早完今朝咧？哇！呢啲一定會。講下嚇咁如果我哋出差，第一你嗰個瞓嘅地方啦，你嗰個枕頭啦，咁其實根本就係好多嘅細菌嘅嚇。你就算自己帶個枕頭套去，嗰啲係無形嘅細菌，你一定有嘅，係多少睇下你揩到一啲係即係大病毒啊，定係傳染性嘅啫。咁呢度係其一 part 啦。另外你譬如車嘅嗰個中招率更高嘅，即係飛機啊嗰啲，即係尤其翻國內添啦。嗰塊咁嘅筋啊嚇，即係你見到頭先呢條話3分鐘，我3個鐘都唔敢掂啊！咁嚇，你到第日你譬如話應酬嘅嚇，頭先你講過係真係會，咦今日就攰啦，唔洗頭咁樣，咁你出邊嗰啲煙啊或者 polluted 嗰啲空氣啊，又另一重菌嚟嘅，咁變咗好多唔同嘅空間嘅菌，基本上。你點會有健康嘅頭皮翻嚟啊？即係真係一個好危險嘅狀態嚟嘅。尤其是女士啦，長頭髮，你嘅長頭髮嘅啦，其實好似個地拖咁樣，係咪先？即係你周圍掂，咁好自然就會即係吸收同埋即係接觸到咗唔同嘅細菌，男士絕對會添啦。總之有頭皮嘅，係嘅。阿 Lily， 我想問下，清潔頭髮嗱，最大忌就係譬如嗰日可能搽咗啲 gel 啊，或者即係噴髮膠，跟住出到街咧就黐晒啲嘢噶啦嘛。咁啊，真係會夜晚可能，都瞓得2個鐘啫嘛，3個鐘啫嘛，聽朝至洗啦咁樣。唔洗頭嗰個唔好嘅影響，邊同我哋講下，同埋洗頭即係正確或者應該係咪一早一晚定係點樣樣？即係呢條咧就每個人咧每一日咧係要洗一次頭嘅，或者有啲人咧就個諗法咧就好傳統。因為以前咧就啲人話譬如話爹哋媽咪個年代啊，呢話一個星期洗一次頭啊，有啲甚至乎話真係一個月或洗一次頭。因為嗰陣時嘅天氣咧，你都知啦，我哋即係維多利嗰啲水啦，10年前嘅水同而家嘅水質係咪有分別咧？嚇，以前嘅人口唔係咁密集嘅，同埋咧即係我哋個生活壓力都冇咁多，同埋而家咧我哋食嘅嘢咧即係食物添加劑啊、即係化學製成品啊，亦都唔好話咁犀利。咁啊咧，而家嘅空氣質素同埋咧而家嘅生活緊張咧，係令到我哋咧頭皮咧係每一日咧積聚咧即係一大堆嘅即係垃圾喺個頭皮度嘅嚇。咁啊每一晚咧洗頭咧係最 work 嘅，同埋咧洗頭咧嗰陣時嘅洗頭即係個水溫啊嚇，一定咧係要溫和嘅，唔可以太熱，亦都唔可以太凍嚇。咁啊洗頭嗰陣時咧最好咧攞手咧喺個頭皮度咧即係多啲按摩下頭頂嘅百會穴位個位置嘅啊，由後邊咧即係向上走，唔好話由上邊向下走，即係由我哋嘅頭頂即係由後尾枕啊向頭頂方向咧洗頭咧，由後邊洗上嚟，係啦係最 work 噶，係啦。嗱，洗頭個個都會洗噶啦，咁但係正確方法用得好啦，咁就能夠防止好多問題嘅出現啦。咁另外咧，我其實見到咧，阿蘇，你咩阿 Lily 點樣形容你嘅？佢話咧，你係佢哋14年嚟最優美嘅頭髮使用者。你而家頭髮密咗，同埋即係明顯多咗啦，可以用超級全面健康美人嚟到形容你。咁我冇反對。好啦，到最後啦，阿蘇，嗱，我想講下啦，經過咗阿 Lily 佢哋幫手之後咧，咁可唔可以總結一下幾句說話，等其他都有問題嘅女士又好，男士又好，即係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啲心情。我覺得自己係要去留意你嘅身體狀態咯，即係頭皮其實係個頭頂第一個位你要留意嘅。咁如果你譬如甩頭髮啊，或者係頭痕啊，甚至乎即係睇到睇唔到嘅心理狀態，你覺得佢唔妥當嘅話咧，你都應該去注意咯。包括係你自己嘅飲食啊，或者揾幫手啊，都要去留意嘅。
咁我自己就 luckily 係即係都幾注重真係天然嘢嘅，咁所以喺飲食方面即係原來呢排我可能壓力大或者係即係甩頭髮多嘅，咁你真係揾翻啲秘方又好，揾翻啲正路又好，即係會要自己去特別留意咯，即係包括男女同埋女士，我覺得而家你真係少啲做即係 treatment，即係少啲做 highlight 呢啲咁樣嘅漂染嘅動作咯，因為實在真係太傷嘅嚇。咁洗頭水其實我真係唔係好 buy 嘅，即係如果你真係一定要用洗頭水，亦都係真係去揾真係冇化學品嘅產品去用咯嚇。咁係啊，自己要 take care 自己嘅頭皮多啲咯。阿 Lily 佢係一個好勤力嘅使用者嚟㗎，係咪啊？係啊。佢哋嘅頭髮都好靚，但係繼續做呢個頭髮嘅保健啦，好似咧大家借鏡啦。大家想知多啲嘅話咧，可以打1834997。咁我哋有同事咧聽緊大家電話，任何關於頭髮嘅問題啊，點樣處理啊，或者你都唔知道自己頭髮係咪健康，都可以打呢個電話嘅。咁啊，今日唔該晒 Lily，亦都唔該晒阿蘇。咁啊，繼續啲頭髮靚落去咯噃。下星期再見大家，下星期5點半到6點鐘，拜拜。伴你出發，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以上節目內容純屬嘉賓個人意見，所有禮物由客戶安排及提供，與本台立場無關。